啊？津津喜歡吃。係啦，津津喜歡吃喎，個書係叫做，我哋打開第一頁睇下。哇，津津喜歡吃水果喎，我哋睇下雪櫃有咩水果。哇，你喜歡吃什麼水果啊？你最鍾意食咩水果啊？我鍾意食呢個水果。呢個係咩嚟㗎？西瓜。西瓜，好啦。咁啊，除咗西瓜之外，仲有咩啊？呢個係咩啊？香蕉。呢個咧？呢個係提子。提子。呢個咧？呢個係紅色呢個係咩啊？紅色係果。係啦，蘋果呢個咧，中間咧？係士多啤梨。係啦，隔離最後呢個咧？呢個係梨。係啦，冇錯啦。OK，睇完水果之後，哇！俊俊鍾意食飯啊，好好味啊個飯。睇下呢個枱有咩咯喎？你鍾意食咩啊？你指啊？呢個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漢堡包。漢堡包。呢個咧？呢個係餃子。餃子。呢個咧？呢個係烏冬。烏冬。呢個咧？呢個係壽司。呢個咧？呢個係通粉。係啦，通粉。呢個咧？呢個係意粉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你再睇下其他先。哇，俊俊鍾意食魚肉喎，魚肉真係好好食啊！呢度有咩肉啊？呢個係咩肉啊？雞髀。雞髀係啊，呢個咧？呢個魚。呢個咧？呢個係牛扒。牛扒。係啊，哇，好好味啊，陰陰陰，係咪啊？跟住咧，哇，俊俊唔鍾意食菜喎，我哋請兔仔食菜好冇啊？好。好。跟住咧，哇，唔係啊，俊俊自己食啊，好好味啊，食菜係咪啊？你鍾唔鍾意食菜啊？鍾意。OK，你最鍾意食咩菜啊？我鍾意食呢個。呢個係？呢個係西蘭花。係啦，西蘭花，仲有菇，仲有呢個仲有呢個番茄，番茄。仲有呢個咧？呢個爛咗嘅。係啊，呢個爛咗唔緊要啦。呢個生菜，生菜。呢個咧？紅蘿蔔，紅蘿蔔。呢個咧？呢個係紅椒，最後一個茄子。茄子。好啦，OK，finish 啦，呢本書係？津津喜吃。係啦。